我哋主要針對嘅市場咧係一啲血液淨化方面嘅嘢。如果你嘅腎出現咗問題，你身體裏邊嘅血液都有好多毒素，咁樣你就需要洗腎、血液透析。而呢個過程裏邊咧，都會造成你身體裏邊好多營養物質嘅流失。而呢個產品唔似我哋之前傳統嗰啲血液淨化所用嘅物質，而係一種新型嘅物質，叫做石墨烯。我哋希望可以利用石墨烯嚟解決我哋而家呢啲血液淨化嘅問題。譬如話，我哋可以保留嗰啲營養物質啦，我哋可以令到治療速度更快啦，同埋我哋可以降低成本啦，同埋都可以令到病人更加舒服啦。而呢4樣啦，都係我哋最大嘅一啲競爭優勢。